Hello，大家好啦！咁啊，歐霸就踢完之後翻到英超啦。咁我哋對手就係李斯特城啦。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出得都有啲遲啊，因為呢兩日過咗澳門嗰度玩。咁啊，過多幾日咧就會係翻英國噶啦。咁啊，到時出片嗰啲節奏應該咧就會正常翻啲啦。咁呢場波咧3-0咧就係輕鬆地作客大勝李城啦。嗱，即係呢個輕鬆咧，係應該加翻個 quotation mark 嘅嚇，咁因為輕鬆得嚟咧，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輕鬆嘅。咁但係就點都係好啦，即係大比數贏咗啦，係嘛？咁因為上次我哋4-1大勝黃蘇咧，我就話係小數嚟嘅，係嘛？咁啊呢次咧其實翻英超今季嚟講，我哋喺英超都好似真係冇乜試過大勝嘅嚇，咁啊就贏到都總算係即係叫做有啲嘅進步噶啦，係嘛？咁啊嗱，雖然即係李城嘅實力咧係好有限嘅，係嘛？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嘅時候，我認為真係去到即係叫做可以穩妥地咧係贏到下啲下游啦。嗱，中游我哋仲未可以好穩陣嘅，我覺得下游咧而家係得㗎啦。即係你諗翻2-3個月前，我哋係完全對住下游都係冇任何嘅把握嘅。咁同埋呢場其實我哋隊波未算出盡全力啦。咁曼聯就正選有1-2個嘅留力嘅，咁啊同埋有啲球員就啱啱傷兵傷愈復出回歸咧，狀態又麻麻地啦。咁即係有少少半練兵加半休息地去踢嘅。咁啊贏完就其實英超去到37，挨近40分啦，係嘛？咁其實就之前我哋嘅最擔心嘅嘢梗係降班啦，係嘛？即係有係其他球迷笑我哋嘅成分，亦都其實我自己本人咧都曾經有一度係試過驚嘅，即係因為嗰輪有咩都輸得嘅，狼隊都輸得嘅，咁啊真係唔係危言聳聽。咁但係而家就嗱數字上都未擺脱，但係我可以負責任咁同你講咧，就100% 係冇可能會降班㗎啦，因為就你接連擊敗咗李城同埋葉士域治，係嘛？就係兩隊你嘅直接嘅即係對手啦，係嘛？咁就其實佢哋個分數仍然都仲係17分嘅，咁啊就我哋已經爬咗上去37分，咁佢哋剩翻9輪比賽要攞20分咧，其實係一啲可能都冇。所以就算我哋之後嗰9場波全部輸晒咧，其實我哋都一定係會護級成功啦。咁啊眨下眼咧，我哋隊波就去到7場不敗嚇，咁啊跟住但係可惜咧就撞中個國際賽期啦，係嘛？咁啊就國際賽我哋都有10零個球員咧係要為國家隊效力嘅，咁所以就練波度就唔齊腳噶啦。咁啊之後先講啦，國際賽我哋今日都係會簡單少少去分析翻李城呢場波啦。咁啊就因為配合下前幾場嘅少少嘅回顧，再加埋咧，因為呢場有一啲嘅新球員咧係俾到啲驚喜我㗎，咁所以我哋陣間就即係逐樣同大家睇一睇啦。先講呢場波，嗱呢場波其實我覺得係一場咧非典型嘅大勝嚟嘅。嗱呢一類型嘅贏波咧，我覺得今季就淨係出現過一次嘅啫，咁就係對住愛華頓嗰一場贏4-0啦。乜嘢意思咧？我陣間再慢慢同大家講。即係我認為點解我開頭話要有個 quotation mark 括住個輕鬆咧，係嘛？就事實上唔係真係一面倒嘅，咁但係比分上面咧就係一面倒嘅，係嘛？咁啊嗱呢場我唔認為我哋好大機會會大炒，但係開波之前我都係覺得咧係有啲信心會贏嘅。咁啊同埋第二樣就係我哋無關痛癢啦，係嘛？就算呢場波真係輸咗俾李城咧，我都覺得我哋應該冇乜機會會真係降班嘅。咁啊同埋我哋即係呢季嚟到第4次對住李斯特城呢隊波咧，我哋前3次無論係雲佬教嘅時候，定係即係阿摩林教嘅時候，即係點樣做最後我哋都係贏到嘅。你見到李城呢隊波，無論係韌勁又唔係好夠啦，係咪進攻又唔得啦，防守又唔得啦，其實就真係冇嘢突出嘅一隊波，即係整體嘅實力好平均，但係就係平均地渣，係嘛？就其實係英冠嘅水平嚟嘅啫。咁啊前面幾場咧，其實你見到我哋啲球員都搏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啊阿仙奴嗰場係啦，係咪歐霸杯嘅2回合係啦？其實唔係咁容易啊，即係夾住喺阿仙奴嘅呢場波兩邊都係要搏殺嘅歐霸杯係嘛？咁佢哋一定係燒盡晒自己啲體能㗎啦。咁所以就可以因為咁樣嘅情況下，就做咗啲有限度，而且即係叫做可以做嘅輪換咧，係嘛？咁啊就避免有啲球員係太過操勞，喺國際賽前嘅受咗傷咧，你就都翻嚟都翻唔切，係嘛？咁啊同埋可能教練都覺得優少少嘅主力咧都夠贏嘅，係嘛？呢場波的確又真係俾佢計啱咗。咁啊嗱，艾力神取代阿舒克斯打個左攻中嘅正選咧，呢場波可以話係災難嘅嚇，即係我其實
不嬲10幾年前開始啦，即係佢就算佢係踢緊熱刺嘅時候咧，我都好中意艾力神呢個球員嘅。咁佢當日嚟到曼聯咧，其實我都係即係相當之期待佢喺度發揮。雖然年紀大係嘛，我冇諗過佢會踢出一樣咁嘅表現嘅。咁當然即係又唔係話好大問題嘅，因為呢場波就佢踢得差，最後都贏嘅係嘛。咁但係佢真係各種嘅交失波啦，係嘛，控失波啦。好似真係年紀大得滯啦，係嘛，啲人嗰啲關節啊，係嘛，嗰啲肌肉就轉得唔夠快咧，就棘咗喺度啦。防守又慢啦，逼搶完全係跟唔到嘅，啲隊友去咗佢又冇去，係咪？就總之佢嗰邊咧就係鬧咁教噶啦。而佢嘅傳球成功率咧竟然得67.6%，係咪？以艾力神叔叔嘅表現咧，即係佢人生當中佢點樣亂咁踢波，喺熱刺以前踢攻衝係咁做嗰啲 risky quick pass 乜嘢都好啦。佢一定唔會跌低過70%㗎，即係因為佢嘅傳波係好穩陣。但係今場你見到啦，係嘛？即係一個數字都已經睇得到佢係有幾離譜啦。咁啊，有好多網友覺得係咪雪硬咗啊？艾力神叔叔搞到佢踢唔到咧，係嘛？嗱，呢個都好難用雪到硬去解釋㗎，因為大家可能唔記得咗啦。佢一個禮拜之前其實對住阿仙奴嗰場波咧，我哋先用佢打正選嘅，即係嗰場波佢對阿仙奴踢得都唔錯，唔係差成咁嘅。係嘛？咁一個禮拜前踢咗歐霸杯，佢冇份踢正選，踢咗1-2分鐘補時出嚟嘅，係嘛？咁點會攰，又點會雪到硬咧？係嘛？我都解釋唔到點解呢一場波佢會係搞成咁㗎。即係我相信，就係教練見到佢上場對亞仙奴踢得 OK，係嘛？咁呢場俾多次機會你啊，係嘛？咁啊其他球員攰無謂，即係完全係棄用你咁啦，係嘛？咁就結果係真係好差好差，即係左路有佢喺度。基本就係廢晒個武功嘅。你諗下上半場其實係達洛踢左邊啦，係嘛？咁達洛其實上波唔叻啦，用波唔叻，斬波又唔叻，佢好需要艾力神去操刀做轉邊啊嗰啲係嘛？佢就全部都駐到烏里單刀係咪？助手亦都助唔到達洛嘅，中場咧又唔見佢有翻到去中間幫到手㗎，咁啊攻又冇，手又冇。咁另一個嘅輪換咧就用咗烏加迪取代咗阿卡斯米魯啦。嗱，呢個嘅決定咧都其實合理嘅，因為烏加迪傷咗2個禮拜冇踢過波，上一場 OK 贏到又冇擺佢出嚟，但係後備都冇踢嘅，咁就坐足90分鐘。咁其實嚟到呢一個 timing 咧，你俾佢踩下草踢下波都需要㗎，因為如果佢冇踢咁耐，跟住就搭一程10幾個鐘頭飛機翻去南美洲度比賽國家隊嗰啲比賽咧，可能都唔係一件好嘅事情嚟嘅。咁所以就俾佢踢攞啲狀態都好嘅，咁但係個表現都係曳嘅。咁當然就嗱傷愈復出。你可以話真係硬晒嘅，係嘛？咁啊傷咗2個禮拜，咁佢可能又心急啦，或者成日操自己啊咁嗰啲咧，咁就回復得未好明顯就未100% 㗎。咁傳球成功率同阿艾力神一樣嘅，都係60幾% 嘅啫。咁啊就防守都仲算有一定嘅水準，即係該撲嘅波佢都有撲嘅。咁但係其實今日呢場波對李成就唔係好需要話好多防守嘅啫，咁所以佢嘅優點其實就唔係發揮得好好啦。咁啊同埋就嗱佢嘅踢波嘅風格咧，其實就算佢前嗰幾個月踢得好好嘅時候，其實都係主要係防守啊，係咪？咁嗰排嘅球隊其實我哋就冇乜話做到啲咩組織啦，係嘛？咁佢淨係防守到，我哋就淨係見到佢防守嘅表現啫。咁攻唔到你又唔會怪佢嘅，因為成隊都咁屎，係嘛？咁但係你見到近排卡斯米路出咗嚟之後咧，係咪佢嘅作用咧？真係可以原來大過烏加迪咁多，咁啊中場大家都係防守啦，防守嘅時候卡斯啲數據都好靚嘅，係嘛？咁但係打出嚟佢嘅向前傳波能力一拍落去卡斯米路嗰度咧，係爭緊一兩班波㗎，係嘛？即係佢68分鐘佢中規中矩咁啊踢下橫傳啊，有時交失下咁啊，但係又自己搶翻，係嘛？但係佢真係向前傳咗79碼嘅啫，係咪68分鐘傳79碼？有30幾腳嘅傳波咁樣啦。係嘛？即係每腳傳波平均就向前傳2碼，係嘛？咁啊，如果每分鐘計就每分鐘向前傳1.2碼，係嘛？即係其實根本就係向後踢波為主嘅，係嘛？咁啊，亦都冇任何一腳嘅傳送咧係傳入對手嘅 final third 㗎，咁啊啲波就好冇威脅啦，係嘛？好簡單，全部都係啲即係 easy 嘅傳送啦，咁啊。咁點咧？係嘛？咁啊要依賴就係般奴法蘭迪斯一個人㗎啫喎，中路就靠佢㗎啦。因為前面你用艾力神又踢得屎，係
係嘛？加拿祖亦都唔係話真係負責創造啊，俾波組織嗰啲啦，係嘛？咁靠晒般奴嗰一個，然後兩邊就要睇啲翼位攻唔攻到啦。但係落就 OK 啦，即係呢場波唔係踢得差嘅，咁啊但係始終都係左腳落底出波質素差，係嘛？咁邊度左邊冇人㗎啦，係嘛？咁右邊就靠馬沙啦，馬沙 OK 嘅，咁啊上半場其實佢踢得都幾好啊。咁然後就般奴係嘛？咁啊好難話即係一個人 carry 曬隊波呢場嘅般奴。6個 key pass 㗎啦，咁佔全隊13次咧，一半咁滯啦，係嘛？咁啊，但係你見到佢係防守數據咧，般奴都幾乎都係第一咁滯嘅，即係呢場波般奴係執咗16次嘅 second ball，好變態嘅，即係嗰個即係呢個數字唔係咁經常會出現到，無論任何球員、任何球隊、任何位置。都見唔到16次 second ball 嘅執嘅，即係就你見到般奴係真係一個又係 carry 晒全隊噶啦。咁但係之前嗰幾場，你會覺得般奴咧冇咁辛苦嘅，冇需要做咁多嘢，係咪？因為有卡斯美路喺度幫佢分擔一啲嘅創造機會嘅即係工作啦，同埋向前傳波嘅工作咧，其實般奴係舒服好多。甚至我都話卡斯同阿般奴咧係最有默契嘅，佢兩位嘅卡士最高，係嘛？咁啊啲走位啊、眉來眼去啊，即係可能。卡斯未攞波之前，般奴都可以走定啊，因為知道佢會咁樣彈咁樣即係長傳上去俾佢，係嘛？咁有佢喺度咧，亦都令到阿般奴咧係好似感覺係放心啲向前啊，就唔係驚後邊守唔住，係驚你後邊組織唔到，係嘛？咁佢會收翻嚟多啲，係嘛？咁就攰啲咯，係咪？即係跑動嘅距離就會多啲咯。所以我會見到即係呢場波，就算我覺得烏加迪咧，佢就算100% 狀態都好，你對住弱過你嘅球隊，其實烏加迪。唔需要去搶波嘅時候，佢唔知做咩嘅，即係佢有一排做得比較好嘅咧，就係佢喺右邊負責做 overload 嚇 underlap 走入去啊，記得啊嘛，成日無啦啦落咗底啊，嗰啲佢得嘅。但係你喺後邊居後，然後分波派牌，佢真係唔得，係嘛？我會繼續建議都係即係，就算烏加迪有健康復出出嚟咧，都仲係需要重用卡斯美路嘅，即係需要更加多嘅防守嘅時候咧，可能先用下烏加迪或者輪換啦。或者下半場出嚟要守嘅就換佢出嚟，甚至乎係烏加迪加埋般奴加埋卡斯3個一齊同場咧，都係可以嘅。即係之前我哋曾經有一兩場試過一啲3-5-2嘅企位3個中場，係嘛？咁啊嗱，般奴嗰場拖後嘅，咁啊而家你可以用卡斯喺度拖後啦，係嘛？咁啊烏加迪同般奴分喺左右可以上去可以落嚟啦，係嘛？咁跟住前邊舒克斯啦，係嘛？然後就隔離就係般奴係得嘅。係嘛？即係般奴就即係前少少，或者係即係同阿般奴，即係同阿舒克斯一上一落，舒克斯落嚟都得，係嘛？咁最前就留個海龍，就加拿祖打翻後備嘅啫，係嘛？咁樣嘅3-2咧，我相信而家我哋嘅翼位開始出咗進攻咧，其實係應該會好實淨嘅，即係之後歐霸杯如果對啲艱難啲對手可能不以包嘅時候咧，咁可以考慮下要咁樣踢啦，係嘛？咁啊嗱，依場咁樣有2個正選嘅中前場。都踢得曳，亞歷臣加烏加迪兩個都踢得曳。其實呢場波我哋係冇乜可能會踢得好精彩㗎，係嘛？即係斷波2個都60幾% 嘅傳球成功率，好得去邊啊？係嘛？即係基本上冇可能嘅。咁點解贏到3球咧？咁啊，反而呢場我好意外，反而係靠把握力嘅。我呢場波其實我哋攻勢係咪好多咧？有嘅，係嘛？但係絕對嘅黃金機會咧係冇嘅。啊，即係因為呢場波我哋冇。你要留意到我冇乜鬧嗰啲球員單刀炒飛機啊，係嘛？埋對空籠 tap in 唔到射唔入啊，係嘛？嗰啲踢得唔好啊，嗰啲冇係嘛？咁但係就18次射門好多都係啲遠程嘅射波啦，係嘛？或者係一啲嘅頂波啊、頂中人啊咁嗰啲啦，仲擁有5次都 OK 啦，係嘛？咁但係 expected goal 咧 expected goal 得0.9嘅啫，嚇，即係里程反而有1.0嘅。係嘛？咁所以你見到就係曼聯其實冇乜明顯嘅入波機會，我哋唔係創造到好多嘅好內容出嚟嘅。咁啊，加拿祖入咗一粒波係嘛？即係呢球入得好靚啊！咁啊，亦都有個詐糊俾人吹翻出嚟越位啦。其實呢2球嘅送個波入網嘅舉動咧，我都唔覺得係加拿祖平時會做到嘅嘢嚟㗎。係嘛？即係因為2球我哋即係簡單睇下入波呢球66分鐘。其實喺右路就佢自己甩咗嘅，甩下又俾翻阿馬沙，馬沙又撞落般奴，般奴又交俾佢又甩咗，然後先彈落去隻腳度。係咪佢喺禁區12碼隔離呢個位大概13碼個波彈緊過去，
佢基本上係冇任何嘅調整啦，即係第一腳就射，而且佢當時其實係有少少背住個籠嘅，即係半秒前佢係背籠，然後見到個波嚟緊就射身車身，再直接第一腳射落個近柱度。喂，呢球波嘅把握力咧係一個高水平嘅前鋒嘅一氣呵成嘅禁區內嘅動作嚟嘅，係咪？即係好有以前嗰啲泰維斯啊，係咪雲佩斯啊嗰啲，先有個咁嘅意識，見到個波碌緊埋嚟，第一下就決定係直接轉身射，其實唔係咁容易啊！即係平時嗰啲波咧，佢易啲嘅係咪都做唔到啦？咁啊入波呢球難嘅，中籠已經難啦，仲要射得好靚有勁度係嘛？咁啊平時射水槍炸糊球咧就更加係一氣呵成喺右手邊自己 cut in， 然後用左腳好流暢嘅一套動作。右腳一吸，左腳一射，又係半點停頓都冇，然後又係有勁度，係咪？角度唔係真係好好，咁但係都足夠入到㗎啦，係嘛？咁啊呢球波亦都係好唔加拿祖，係咪？即係平時太多我哋見到距離更加近，係嘛？空位更加多，有多一兩秒俾你諗，係嘛？唔使第一腳就射嘅波咧，佢都係甩甩流流，係嘛？即係冇一次係可以完整地做到一個我哋想見到嘅動作流程出嚟，係嘛？唔知點解突然間去咁，係嘛？唯一嘅感覺就係最近球隊個整體信心係提升咗嘅，係咪？因為打咗咁多場嘅硬仗啊，譬如對住阿仙奴啊，係嘛？或者係對住皇蘇啊，兩回合都係即係可以話大部分時間撳住人哋嚟打，係咪？佢哋覺得自己叻咗，然後做動作都更加有信心。同埋更加有決心去做嘅，係嘛？你會 feel 到加拿祖同之前嘅眼神唔係好同，係咪？一球炸糊之後佢冇垂頭喪氣，成個感覺就係我入翻球俾你睇嗰種嘅，係嘛？即係入完之後又係即刻衝上去做自己個慶祝動作，係咪坐喺個廣告板度啦？係嘛？即係呢啲嘅感覺咧開始翻咗嚟啦。同樣地，海龍亦都終於破咗入球荒，都戥佢開心嘅，係咪？即係我對球員嘅批評就唔代表我完全即係同佢係仇人咁嘅，係咪？佢一日仲係曼聯嘅球員咧，佢入波我係支持佢嘅，我都係想佢係好嘅，係咪？咁啊呢球右路窄角度嘅破門右腳射尾柱，其實一樣都係唔容易把握得到，仲要係非慣用腳嚇，係 weak foot 嚟嘅。我都係比較意外去做得到，因為前幾場又係有啲更加容易嘅機會，佢亦都處理得麻麻地。咁但係的確你見到有啲嘅苗頭嘅，係咪？即係打皇蘇嗰場。係見到佢活力翻晒嚟㗎，有信心有火啊！咁啊又係明顯咧，又係信心上面嘅分別嚟嘅，係咪？即係提升咗信心咧，又係做啲嘢都係做得心應手啲啦。咁啊，就係因為呢場波，即係上場對皇蘇之後，我覺得其實我喺賽前已經講話，我有預感佢呢場會入波咯。咁啊，一嚟就係李成查，二嚟就係佢好咗啦，係嘛？咁啊，希望就係帶住呢球入波嘅自信心咧。翻去國家隊踢國際賽啦，國際賽呢場好睇啦，丹麥對葡萄牙係嘛？即係海龍亞力神對班奴對達洛係嘛？咁啊，即管睇下佢哋嘅發揮又會點啦，係嘛？我會想佢見到喺國際賽繼續入波，咁啊跟住延續住個信心咧，就翻嚟曼聯度即係幫手係嘛？嗱，我依然都唔會覺得佢入咗一球係咪？甚至佢未來幾場可能連續入幾球咧。我都唔會認為佢夠能力係為到幫到我哋去更上一層樓啊！我認為海龍對我嚟講就係我已經判定咗佢係應該係唔夠班嘅啦，係嘛？我會想賣走佢借走佢，好似安東尼咁，你借去其他聯賽係嘛？有繼續攞一季連續嘅信心係咪？或者真係揾翻個射門鞋，其實對佢嚟講都係更加好嘅事情嚟嘅。咁但係咧，今季我哋就喐唔到啦，係咪？季尾咧？其實佢仍然都係非常重要，佢只要好翻啲，係咪有翻啲信心，入翻幾球啲咁上下嘅波，我唔使你一個人 carry 隊波啦，係嘛？天花龍鳳30碼遠射，係嘛？即係揼釘嘅跳到9樓咁高頂贏人嗰啲唔使啦，你就即係搶點 tap in 到1、2、3球，係嘛？呢啲嘅單刀半單刀波，入翻3、2球，係嘛？咁隨時就拯救我哋嘅賽季，幫我哋贏到歐霸都唔出奇啦，係嘛？咁啊嗱，班奴亦都係。延續住最近嘅好嘅狀態啦，都唔可以用好嚟形容啦，係 top fit 嘅狀態係嘛？再喺呢個禁區外一腳射龍門，就係一腳唔使控射佢死柱係嘛？係死角冇得救嘅呢啲波。嗱，班奴我哋見證住佢狀態差嘅時候幾離譜係嘛？近門8碼佢都射飛機，好起上嚟就30碼都完全唔使望直接入係咪？呢啲波 expect 得高，亦都係相當之低。咁
咁但係近期其實般奴真係 carry 緊曼聯嘅，即係呢5輪嘅英超，我哋2勝2和1負就輸咗一場波嘅啫。比賽對手其實唔係真係全部都渣嘅，係嘛？即係熱刺我哋輸咗，但係和咗阿仙奴係咪贏咗2隊弱隊？咁其實般奴個人係3球3助攻喺聯賽度，我冇計到歐霸杯都係，其實佢都係入好多波啦。係嘛？就3球3助攻，其實佔全隊呢5場入咗9球波咧，係66% 嘅，2/3嘅波同佢有關㗎啦，係嘛？即係你可以睇到般奴而家喺最近煥發翻個狀態之後，佢嘅重要性係真係有幾高，係嘛？但係我個人認為咧，同卡斯米路都係有關嘅，即係我之前講過就係佢喺度，跟住般奴就會放心啲上去，係嘛？亦都係呢幾場般奴嘅數據突然間大爆發，係咪？其實佢冇入波好多場㗎啦。突然間連續咁樣入係嘛？我認為都係卡斯嘅作用喺度嘅，即係有佢咪更加多出現喺禁區附近咯，係嘛？即係更加向前走位多，咁咪更加多嘅入波機會係嘛？入得一球，然後信心又好咗係嘛？咁啊，然後就係一個良性嘅循環就出咗嚟啦。只要我哋隊波喺呢一場嘅把握力，我哋能夠重複得到咧，再加埋最近其實我哋防守已經穩定咗一排㗎啦，即係我覺得唔單止係呢5輪。可能係近呢10場防守已經好噶啦，然後呢場波嘅把握力維持到啦，我哋隊波其實喺歐霸都真係有少少機會喎，係咪？因為唔會勁好多㗎咋，即係因為歐霸杯嗰場嘅對手嗱，里昂我之前介紹過少少，之後我都會即係詳細去講嘅。畢爾包我專登睇咗佢哋一場嘅歐霸，然後一場嘅西甲咧，佢係勁嘅。但係我真心唔認為勁到我哋冇得打嘅，有得打嘅，即係呢隊波係會勁過皇蘇，係會勁過里昂噶啦。咁但係當然即係過咗里昂先講啦，係咪？而喺賠率上，我哋已經提升到第2熱門啦。嗱，我認為畢爾包係成個歐霸最強嗰個對手嚟嘅。我哋4強好大機會就係對佢噶啦，因為就即係佢嘅對手就係格拉斯哥流浪，應該完全唔係佢個班嘅。咁就4強你只要打贏畢爾包，我哋攞冠軍嘅機會非常之大。我覺得而家呢個狀態下嘅熱刺或者對面嘅拉素，即係呢2隊最強啦，都我哋係即係如果以呢2-3場嘅表現嚟計，我哋喺佢哋之上嘅。咁所以就即管睇下能唔能夠把握得到啦，係嘛？即係我哋有咁嘅把握力咧，就算中場唔係好順咁樣，係咪有壓力神喺度，我哋守得住，然後就掟你一球咁，其實咧都已經係一個唔錯嘅水平嚟啦。咁啊就嗱，今場仲有啲意外嘅收穫，亦都即係有啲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咁啦，係嘛？即係突然間最驚嘅就係氣氛啦。咁就我自己覺得。就佢嗰時我真係驚嘅，即係嗰個重傷嘅感覺好重，係咪？一踢完佢係落地慘叫揮手，完全唔敢喐，跟住啲隊友好擔心走埋嚟，係咪？咁然後就又要擔架啦，咪紮實佢啦，一啲都冇喐過，好似真係疑似感覺係接近斷腳咁噶啦，係嘛？咁而且個動作都係我好驚嗰種，就係攝隻腳俾人踢死腳。係咪呢啲波跟住拗柴，一係拗腳腕，一係拗膝頭啊，都冇乜其他嘢㗎啦。咁就好在就係嗰場波之後咧，其實就有見到佢係自己行嘅，即係就走翻出去個球場度。咁當然就係有啲固定器啊，有啲拐杖啊嗰啲啦，係嘛？咁啊，我自己見到咁樣咧，其實就冇乜大問題嘅，即係好可能就係佢自己有啲咁多咧。誇大咗丁咁多，係嘛？即係小朋友可能都未試過受傷啦，未試過咁樣痛啦，係嘛？佢唔知道係乜嘢嚟，咁所以就跟住佢嘅表情咧，就令到隊醫都特別嚴重啊咁樣啦。咁暫時睇啲消息都冇話科魯都係有啲咩嚴重嘅受傷嘅，即係甚至有啲小道消息咧就話佢冇去到個醫院度檢查嘅，係咪？即係因為而家啲嘢好透明啊，你去邊咧基本上人哋都知嘅，係嘛？你冇去到啲大嘅醫院去做詳細檢查咧。應該就係啲軍醫都判斷到咧，就唔係話極嚴重需要手術嗰啲嘅受傷啦。咁啊似就係似可能係腳腕嘅一啲嘅輕中度嘅扭傷啦，即係其實就係拗柴係嘛。咁啊拗柴嚴唔嚴重咧？輕嘅其實1-2個禮拜都可能已經踢得翻啦。重少少嘅咁可能就個半月啊至2個月咁咯，係嘛？咁就未至於會收 lift 嘅係嘛？咁就呢個收 lift 嘅可能性，我覺得就相對係低㗎啦。咁就冇事嘅，高興啦係嘛？咁啊睇下佢幾時出得翻嚟。但係因為佢嘅受傷，呢場波我哋就冇乜大問題，有贏咗波啦。咁啊取代佢嘅就係因為佢嘅受傷咧，就高利耶就攞到個機會咧可以踢右翼位嘅。嗱呢個係一個
相當之好嘅嘗試。嗱，佢嘅觀感俾我亦都係好 positive 嘅。我一直都好期待佢試呢個位，因為根本佢踢中場，而家你肯用翻卡斯米路咧，再加埋孟治又復出咗咧，高利耶嘅順位係一定好低嘅，即係佢呢季重要嘅比賽應該冇機會出場咁滯嘅。啊，即係艾力神就我唔知佢踢唔踢到啦，咁但係高利耶真係要出咧，你真係除非你又有人係即係集體受傷，卡斯或者烏加迪一齊傷係嘛，佢先有機會啦。咁就仲未計文奴啊，我唔知文奴出唔出得翻嚟啦。呢個位置係佢有機會踢得好嘅位置，因為佢嗱翼位需要啲咩咧？速度啦，係嘛，就加速佢 OK 嘅。咁 top speed 我唔知佢算唔算好快，但係又唔一定要超快嘅，係就係要你睇位準，肯起步就得㗎啦。夠侵略性啦，係咪唔能夠唔拍埋去啊？人哋上嚟你一定要閘嘅，因為你後邊仲有人包你，你一定要 aggressive 㗎啦。同埋有責任感啦，係咪要落應該落嘅時候要落啦，一定要 track back 啦。呢啲嘢其實高利耶全部都有嘅，咁仲埋佢仲有一定即係踢開中場個技術根底。你對中場嚟講你就唔係好好波啫，但係對翼位嚟講咧，你就可能已經係好好波嘅咯，因為就面對嘅問題個難度低好多，翼位唔會俾四邊都有人夾你嘅，係嘛？唔使 shoulder check 四邊啊，望前望後就夠㗎啦，係嘛？你要處理嘅嘢就係180度，係嘛？中場要處理嘅係360度，佢嘅技術可能喺翼位嘅嚟講咧，已經係足夠用有餘，係嘛？咁啊，短短出場40分鐘。我自己嗱觀感我已經對佢好好嘅啦，數據上就更加好嘅，即係佢防守竟然執咗7次 second ball，就僅次於般奴嘅啫。喂嗱，踢咗40分鐘咧，就高過晒啲踢90分鐘嘅隊友，可想而知佢有幾活躍啦，係嘛？咁第二就係佢嘅 tackle interception 咧有6次喎，喂全隊第一喎，嗱呢個就恐怖啦，係嘛？即係佢真係出盡全力呢度去搶，嗰度去搶，上落落入中間，因為佢中場佢又識得入中間，係嘛？咁啊，其實佢係相當之多嘅即係防守上邊嘅貢獻嘅。咁進攻就未見到嘅，啊即係可能都未，即係佢未必練波有練過呢個位，臨危受命係嘛？咁就出到嚟咧，你進攻其實係複雜啲嘅翼位係嘛？防守做到咧，其實俾到信心我噶啦。如果佢真係能夠俾到足夠嘅信心，教練團啊係嘛？咁剩低呢10場，佢係可以起到一個關鍵嘅作用，因為我哋翼位其實而家完全唔夠人嘅，咁啊計盡就3個，但係馬沙維要兼顧個中堅位咧，其實得2個半嘅啫，係嘛？就達洛馬沙維同埋就半個馬沙維同埋多顧，咁就嗱，我覺得佢咁樣做到咧，至少你就可以提供到一個輪換嘅優勢，係嘛？歐霸前後其實聯賽係需要人，係要人係咪？但係你唔能夠係隨便一個人，至少你要做到一定嘅水平，係嘛？咁啊，然後唔可以即係你就算聯賽放草冇所謂咧，你都唔可以踢到屎到係咁大敗啊，係咪？即係士氣會傷㗎，係嘛？你高利耶就係一個可以確保你唔會輸嗰種嘅球員嚟嘅，係嘛？即係佢可以幫你就搞屎棍搞最盡，佢做唔到嘢都好，佢都幫你搞到對面都搞唔掂。係嘛？咁樣嘅情況下，我覺得其實高利耶應該會有唔少嘅機會。咁啊，另一邊就亦都試咗 Harry Armas 呢個小朋友，我哋講咗好耐，咁由上年講到而家又天才又勝，咁啊，所以又話佢係下一代嘅左閘好嘅，即係一個潛力嘅人選。終於俾到機會佢啦，係嘛？即係其實佢唔係獲得好多機會嘅，之前講咗好耐，亦都後備見過佢。呢個係一個 Amorim 嘅風格，你見到 Amorim 呢幾場連續擺佢喺後備席啦，係嘛？咁跟住就冇用過去1分鐘嘅，咁呢次就先第一次俾個機會佢後備，係嘛？即係呢個亦都係我之前所講，有一場波11個後備都擺唔滿，然後全部後備嘅後生仔，佢冇用過，係嘛？即係當時好多人鬧佢啊，咁但係我就係話你嚟到一隊嘅銜接，唔係下邊的個小朋友上嚟放出去，咁佢就會適應到，然後進步啊，唔係打機咁啊，即係要入一隊跟操，係嘛？可能操咗幾個月啦。跟住上一隊後備席坐，係嘛？觀察下發生咩事，係嘛？熟習下嗰個大環境，係咪人哋突然間全部喺度鬧你，全場喺度孖孖叉叉嘅時候，你點樣去反應啊？係嘛？即係嗰啲成個球場嘅，即係其實係一個管理學嚟嘅，係嘛？你要管理嘅係即係自己嘅情緒啊，係咪反應啊，係咪點樣去適應嗰個環境？其實係好好嘅，係嘛？即係就咁樣再俾機會佢。佢不過不失嘅，我覺得佢身體仲係弱，係咪？見到有啲身體對抗俾人掹掹下飛走咗，係嘛？係有噶啦，未夠大隻嘅。咁但係你見到佢真係有潛力，就係在於個傳中明顯係有水準嘅喎，出嚟斬腳波
你睇到㗎啦，斬一腳波嘅腳法咪，再加埋季前賽其實亦都見到佢斬到啲靚波咁，所以呢個位咧嗱多股都唔係擅長斬波嘅，係嘛？達洛馬沙後維得馬沙後維識得斬嘅啫，但係落唔到底啊馬沙後維係嘛？如果佢做到落底，做到出波，其實可能又係一個 X factor 嚟嘅，係嘛？咁啊又係可以喺之後嗰啲冇乜用嘅，即係冇乜意義嘅聯賽上邊係咪打啲風流波嘅時候出下佢啦，係嘛？咁啊亦都係又係可以 share 下一啲兩翼位我哋最唔夠人嘅 workload 啦，係嘛？咁啊馬沙後維就我覺得真係打翻個中堅多少少咧，其實係好啲嘅。咁就嗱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其實4月嘅賽程係更加大嘅挑戰嘅。咁我自己覺得即管睇下點啦，即係比賽對手係難啊，即係又要對紐卡素啊、曼城，又有夾住2場嘅里昂嘅比賽係嘛？咁啊又有森林呢隊今年嘅黑馬大佬係嘛？即係嗱之後我哋有慢慢有時間再詳細同大家分析好嘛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